跟導航，咁我係跟導航啊嘛，你到咗你自己睇下啦，你唔啱你可以投訴，睇下我係咪跟導航。唔知你遲少少啦，389啊。咁我呢前面冇得停車啊嘛，老細。哇！你咁樣做生意啊你？我咁樣做生意啊，咁我睇。哇！你咁都得？389啊，2號啊，呢個唔係呢個3。哇！我唔知你係到咗啊，我依家有單啦。我冇可能同你玩咯，係嘛，大佬？我要揾食啊嘛，大佬。喂，你唔係你元朗係細聲啲，咁點啊？細聲啲，咁我係到咗啊嘛。細聲啲，你冇嘈啊！你嘢冇撚嘈啊？咁咪到咗啊嘛？未到啊嘛？點解？我點知到啊嘛？你要揾嘅話，你坐的士啊嘛，大佬，我跟我定位啊嘛，點對點啊嘛。佢俾地址啊，即係俾錯啦，係嘛？我唔知喎。啊你啊！你點對點啊嘛，大佬？你可以打電話上台反映。得，冇問題。係咪先？啊，開門咧？開門你咪自己開咯，我向後跛啊嘛。向後跛啊！開啊！我記得住你車牌啲先。我係臭閪死閪仔，我記得你乜女方啊？你個冚家鏟，你咁撚樣做生意？乜撚嘢啊？你死得啦！冚家鏟，冇死人臭明星，臭唔撚起車冇撚坐啦！